大人物，小故事，Endo 黑仔飛越童年時。我讀得書少，你唔好蝦我。邊個蝦你啊，黑仔？Purple 姐姐唔使理黑仔嘅，自從佢尋日睇完李小龍嘅精武門之後，就扮到而家啦。Purple 姐姐，你覺唔覺得呢？李小龍哥哥呢句雖然我讀得書少，你唔好蝦我，好型好有氣勢嘅咩？哈哈，睇嚟黑仔啊真係好中意李小龍哥哥噃。我諗佢啊，如果早啲出世嘅話呢，就一定會慕名而來，跟李小龍哥哥拜師學藝添啊！如果有咁嘅機會，我都想把握啊！話晒都係一代巨星嘛。黑仔，你今日有機會啦！真嘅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咧快啲坐上去星光大道，一齊穿梭時空去拜師學藝啦！好啊 ，Go Go Go！好多我中意食嘅嘢啊！炒蝦球正啊！你哋係邊個啊？做咩望住我哋炒蝦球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啊！我哋冇惡意噶，因為我聽講李小龍哥哥佢功夫好了得，所以咧專程帶咗2個小朋友嚟拜師學藝咯。原來都係愛母之人，咁即係同道中人啦。唔好望啦，坐低一齊食飯啦。咦，龍仔，乜你今日請咗啲朋友仔嚟屋企啊？點解唔早啲出聲啊？等我整啲我嘅拿手小菜招呼佢哋嘛？啊，佢係我媽媽。伯母，唔好咁講啦，我哋貿然走嚟打攪晒就真。大家唔好咁客氣啦，開飯啦，隨便夾餸吓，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。咦，咩嘢聲啊？點解咯咯聲嘅？小龍，唔好敲，失禮死人啦！邊度有人會一路食飯一路敲呢樣嘢敲嗰樣嘢噶？你咁曳嘅你？媽，我講過好多次啦，出面呢實在有太多人想挑戰我啦。如果我唔盡快練到個拳頭有幾硬得幾硬，下一次有人挑戰我嘅話，我嘅拳頭就唔夠硬，咁咪好易輸俾人咯。我唔可以輸俾人噶。只不過小龍哥哥，你咁樣敲法唔痛嘅咩？男子漢大丈夫，下下都怕痛，點成大事啊？一定要堅持。咁又係，我記得上體育堂嗰陣 ，Miss 都同我哋講 no pain no gain。咦，我終於都明白啦。吓，你頭先講咩話？哦，冇啊。小龍哥哥，一陣呢食完飯之後，可唔可以教我2招啊？哼，梗係冇問題啦。咁仲咁咩啊，小兄弟，你同我有緣相見。咁啱，你又對武術有興趣，大家都算係自己人噶啦，有咩唔怕講？真嘅？不過你肯唔肯噶？咩肯唔肯先？長大咗嘅李小龍唔單止係著名嘅武打電影演員，亦都係世界嘅武術改革嘅先驅者，創立咗截拳道。個傻仔見到你打功夫咁叻，想拜你為師，不過又唔夠膽開口噃。哇！我都係第一次聽到有人想跟我拜師學藝啫。咁你肯唔肯收我做徒弟啊？見你咁可愛，好啦，冇問題。好嘢！聽唔聽到有啲聲啊？吓咁奇嘅？我都聽到喎，咁高音嘅。喂，黑仔啊，時候唔早啦，我哋係時候要翻去啦。咁你咁快就要走噶啦？你哋唔坐多陣？我唔捨得小龍哥哥噃。唔緊要啦，你翻到去屋企扭着個電視機，咪一樣見到佢啫。點同Andox？
小龍哥哥，你要記得我呢個徒弟仔啊，我遲啲會翻嚟探你噶。冇問題，實記得你，黑仔啊嘛，到時我練好一身好武功之後，再教你多啲。嗱，你講噶，唔准反口噶，你一定要努力啊！咁你到時就可以教我一等一嘅功夫啦。我哋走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向上升嘅，識飛天，仲要拜我為師。我叫佢哋做師傅就差唔多。點啊 Endo 黑仔啊，黑仔你應該最開心啦，又拜到師，又見到自己嘅偶像。係啊係啊，既然你咁開心，不如就由你去講下，你喺小龍哥哥身上學到啲乜嘢？我學到，雖然我讀得書少，不過唔好蝦我。錯咗啦，黑仔，係體育 Miss 成日講嗰句 No pain no gain。吓，乜唔係好型嗰句？雖然我讀得書少，不過唔好蝦碌我嗰句咩？黑仔梗係唔係啦，係一定要為理想堅持同埋奮鬥先至啱啊！你想唔想好似小龍哥哥咁成功，唔使成日蝦碌啊？想，超想啊！勁想添啊！勁想添啊！哇，咁你就要記低小龍哥哥背後嘅成功之道啦。知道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乜都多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黑仔同 Coco 姐姐唱唱歌，功課好多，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最緊要係努力過。無論大人或者細佬哥，笑口常開，唔好怕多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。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